觀，你中唔中意？今日嘅話咧，我哋嚟到華人兆景灣嘅6期呢邊，哇！睇到呢一套單位，我自己都覺得好心喐。呢一套單位佢嘅景觀元素真係非常之多，而且呢一個單位佢嘅坐向非常之好。嗱，佢首先呢邊嘅話咧就係東向，跟住旁邊嘅話咧就係南向。呢一套單位佢係東南坐向嘅，係屬於我哋華人兆景灣6期嘅。最新嘅一期樓齡亦都係最新嘅。咁我哋樓下嘅話咧，又可以見到園林綠植，仲可以睇到你睇香蕉船啊喺度嗰個、叫做係摩托艇拉住個香蕉船喺度玩，即係海邊嘅呢啲生活真係非常之豐富多姿多彩啦。咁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嘅話咧，佢啱啱介乎我哋大亞灣同呢個惠東呢條界呢邊嚇。咁我哋呢邊步行去海灘真係非常之近嘅。咁落到樓下嘅話咧，園區裏邊嘅呢啲園林綠植，雖然係啱啱經歷完颱風嚇，但係佢嘅冧咗嘅呢啲樹都唔會話太多太誇張嚇。87平方佢嘅露台闊度嘅話咧係去到咗5.77米。我哋現時嘅話咧，房間呢邊係可以直接去到露台嘅。嗱，開個燈俾大家去睇一睇。咁呢度裏邊嘅話咧，業主呢啲櫃全部都已經做晒訂製㗎啦，所以呢種單位我哋係可以直接拎包入住，因為真係非常之新淨。咁我哋業主都講，佢呢一個景觀嘅話咧，呢個價錢係肯定絕對係目前成個華潤裏邊最低嘅一套嚇。裏邊嘅話咧，冷氣機已經裝好晒，並且仲係格力嘅呢個冷氣機。咁燈帶呢啲嘅話咧，就係發展商嘅交標。嗱，從我哋呢度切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樹廳佈局啦。咁嗱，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無論係主人房或者係喺我哋嘅客廳呢邊坐住，都係可以望到完全冇遮擋嘅呢個海景嘅。嗱，我哋現時仲可以望一望對面，已經係落緊大雨啦。對面個山頭嗰度，包括我哋嘅海灣大橋嗰個方向嚇。所以嘅話咧，你住喺呢邊可以體驗，尤其是夏季下一日唔同嘅時段有唔同嘅呢種氣候嘅。嗱，我哋嘅露台櫃呢邊嘅話咧，業主都已經係呢個位置已經係做咗露台櫃，包括下邊嘅話咧預留咗洗衣機位啦、拖把池啦，呢啲都已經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嗱，入翻嚟裏邊嘅話咧，我哋見到電視櫃、電視機嘅話咧，要問一問業主，可能後期會拎走係呢啲唔敢定。咁裏邊嘅話咧，我哋擺咗一個3人位嘅大梳化、茶几啦、餐台啦，包括我哋呢種原木元素嘅呢種餐邊櫃，都係已經全部做好晒俾我哋㗎啦。哇！呢個單位真係好新淨，而且非常之乾淨企理，係可以直接頭先講嘅拎包入住冇問題。咁呢種戶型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到，配咗一個深腰型嘅廚房，裏邊嘅話咧通明火客。咁嗱，有個明窗，跟住包括雪櫃位啊，呢啲都係已經預留翻啦。咁熱水爐嘅話咧，都已經裝好晒。呢邊嘅話咧係通天然氣嘅。咁我哋即係如果人多翻嚟住嘅話咧，我哋唔需要話要等佢煲水啊，因為用天然氣係即開即熱嘅。嗱，再嚟睇睇我哋嘅洗手間，87平方嘅話咧，佢淨係一個洗手間，但係嘅話咧都係有乾濕分離嘅。呢邊淋浴區域啦、座廁啦，上邊都有一個可以打開可以關嘅一個非常之 mini 嘅呢個窗仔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洗手盆啊、鏡櫃呢啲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咁嚟翻呢邊嘅話咧，嗱，入戶嘅位置呢個係發展商交標嘅呢個鞋櫃，仲有我哋嘅呢個收納櫃嚇。咁嗱，我哋可以再睇翻下，我哋呢套單位可以叫做係南北通透嘅。後邊望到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銀灘花園，仲有呢個我哋譬如行過去少少嘅話咧，就係去到我哋嘅帆高商業街啦。咁6期嘅話咧，雖然佢去我哋1期嘅商業街，所以話需要行多幾分鐘，但係呢邊嘅話咧，佢樓齡非常之新嚇。喺呢個客房呢邊嘅話咧，業主佢都係將佢嘅床頭做好咗，跟住對住都係望住同我哋嘅露台一樣嘅呢個景觀嘅，所以視線其實冇咩遮擋，光線嘅話咧亦都冇，只不過現時喺出邊陰天冇辦法。嗱，一門到頂嘅我哋嘅呢個叫書櫃啦，跟住門後尾呢邊嘅話咧，仲做咗呢個一門到頂嘅衣櫃。哇！真係
好新淨喎，基本上都冇用過。咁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啲冷氣機全部都係隔離嘅，非常非常之新淨。哦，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其實業主佢自己都冇點住過嘅，所以呢個單位點解講？誒，佢嘅價錢去到咁低，跟住嘅話咧，業主佢自己講呢一套單位真係9.9成新，所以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嗱，我哋現時嘅話咧，對面個山已經望唔到啦，而且嗰嚿雲嘅話咧就已經哇好大自然奇觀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嗰個雲咧喺度慢慢咁樣喺度轉圈，即係好靚。但係我哋呢邊算係頭排園景同海景，仲有海灘嘅景觀，我哋全部都望到晒嘅，好靚仔嘅一套單位嚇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目前業主講係78萬，我哋就可以直接，我哋所見即所得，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。哇！嗱嗱聲聯絡黃小姐過嚟睇樓，好吧？咁我哋成套單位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